是夜魂。我係約多斯。歡迎收聽《陰屍夜魂》，我係約多斯。我從來都冇講過嘢㗎，因為我爹哋佢將我個嘴縫住咗，直到10歲嗰年，佢先至挑開咗啲縫線，然之後指住我媽凸起身嘅肚，叫我講話呢個係個仔。我一時間學唔識啊，所以佢就殺雞儆猴咁打死咗我唯一嘅朋友仔大黃狗。我即時喊住咁話：媽咪有嘅係個仔。但係仲有半句我係偷偷地講噶，佢會殺死爸媽。嗰日啊，我爸好開心，佢冇即刻縫住我嘅嘴啊，而係俾我上台度食飯。台上邊難得有盤肉噶，而我媽亦都好開心咁樣夾咗一塊肉俾我。第一次食到肉，真係好香啊！因為喺我嘅記憶入邊，我食嘅嘢一直都係打到爛晒嘅嗰啲咁嘅剩飯。因為我嘅嘴一直俾啲血紅色嘅線縫到實一實啊，所以啲食物都喺啲縫度伸條管入嚟灌入嚟噶。而呢啲咁嘅線亦唔知係點做，點整都整唔斷啊！只有指甲咁大，而我爹哋佢會定期咁樣換呢啲線，而且穿線嗰陣仲有黏黏吟吟嘅咁樣噏個唔停。我一直都唔明白佢究竟喺度做啲乜嘢，又或者我究竟係做錯咗啲乜嘢。我用我嘅牙齒一啲一啲咁嚼碎啲肉塊。呢陣時，我以為會有一個新嘅開始。再都唔會俾啲線縫住個嘴，再都唔會俾人哋笑。但係最後一嚿肉食完之後，我爹哋佢呢陣時佢準備好晒啲針線。抬起頭。佢見我窒咗喺嗰度，然之後整起我下巴。你仲喺度等啲乜嘢啊？我爹哋佢因為今晚太開心啦，佢飲咗啲酒，所以呢陣時個手卻有啲震。有幾次冇縫到原先嘅嗰個嘴上邊嘅窿，係縫咗喺隔籬嗰度，所以縫到我嘴流晒血啊！我媽咪講咗句：好啦，同個仔積啲得啦。佢想接手過嚟幫手縫，但係我爹哋唔放心，撇咗一眼講：我又阻頭阻勢，你縫唔實嘅。你將剩低嘅嗰啲狗肉送俾你三叔，順便話俾佢聽，啲線唔夠啦。我媽講咗句：好啊。然之後攞走咗台上邊嘅嗰一盤肉啊。原嚟啱啱我食嘅嗰啲肉係大黃啊！諗到呢度，我嘅胃一陣翻湧，一下子嘔咗出嚟，嘔出嚟嘅嘢喺仲未縫住嘅半邊嘅嘴嗰度，直接噴咗出嚟。我爹哋一巴升咗嚟我面上邊，講乜嘢啊？嘥晒啲肉，同我去洗乾淨佢。睇住水缸入邊嘅倒影，佢半塊半人半鬼嘅面，呢個就係我嘅樣。我呢阿爺終於接受村入邊嘅人話，我係被圈養嘅賢靈啊！借住啲水聲嘅掩蓋，我一隻字一隻字咁喺度許願。爹哋個仔會殺死爸媽，會殺死佢哋。村上邊仲有個賢靈，佢叫啞婆。我好早之前就懷疑自己嘅身世，亦係因為佢。而聽村入邊嘅老人話，有個
被主人家趕出嚟嘅廢物啊！然之後買咗村入邊嘅角落，比個角落頭嘅位置嘅一間荒廢嘅屋度住咗落嚟。我聽講啊，嗰個咁嘅阿婆啊，係講咗啲唔應該講嘅嘢，亦都應驗咗啊。然之後啊，俾佢個主人家掹咗條脷，趕咗出嚟啊。阿李嬸啊，搖住把椅喺度潑緊，然之後遮住佢塊面，喺度神神秘秘咁喺度講八卦。真係抵佢死啦，咪罰得佢輕咯。個主人家，唉，真係慘咯。啊，你話佢點解要嚟呢一度啊嗱？哎呀，咪又係為咗老三佢。九姑講完嗰陣，啱講到半句，見我行埋嚟就即刻揞住口啊！我早就已經習慣晒，耷低頭行開，卻係唔小心撞到人哋個細路啊！佢哋即係執起地上邊嘅石頭追住我嚟掟，我死啊你！我死！呢下嘢我亦唔知做乜嘢，跑到去村嘅角落頭嘅嗰一邊，啲細路遠遠地見到嗰間咁嘅荒廢咗嘅屋，一下子就走啊！會食人嘅老怪物啊！快啲走啊！我企咗喺原地嗰度，睇住簡簡單單咁修葺過嘅荒廢嘅房屋，因住窒咗喺嗰度。原本門口堆到好似山徑咁嘅垃圾，早就已經清走晒，亦種咗啲植物啊。而隔籬有個雞竇，啲雞仔吱吱聲咁喺度叫個唔停。而阿婆聽到聲之後行咗出嚟，喺碗度搲咗啲米，灑咗喺雞籠隔籬嗰度。之後佢見到我，佢停咗落嚟。我以為佢同其他嘅人一樣，我轉頭就想跑住走，佢一個唔小心俾個小黃棘低咗。嗰陣時佢仲係條野狗嚟噶，我嘅膝頭哥冚咗喺石頭上邊，戒咗一道傷口，啲血啤啤聲咁流住落嚟。而阿婆佢即係行埋嚟扶起身我，用佢乾淨嘅衫袖幫我喺度捽啲血，佢好溫柔噶。但係我睇清咗佢塊面之後，佢嚇咗一跳。佢塊面布滿晒皺紋，而佢嘅嘴四周圍都係啲窿嚟噶，而且有啲窿大到可以睇到佢入邊嘅嗰啲牙齒。我甚至懷疑呢個就係我以後老咗之後嘅樣。我嚇到唔敢喐啊！直到我腳嘅血被止住咗之後，個阿婆笑住對我岌咗下頭，而佢嘅眼神卻顯得好溫柔。之後阿婆送我返屋企，就算係我趷下趷下咁，佢都冇催到我。但係我爹哋見到阿婆之後，佢發晒癲嘅咁樣指住喺度鬧，同我攣啊！阿婆冇理到佢，反而笑住咁對住我拜拜。我挨住埲牆，竟然我見到我爹哋嘅面上邊有驚恐嘅表情。嗰晚我爹哋搏晒命咁喺度打我，咁聽話嘛？佢叫我唔可以再見阿婆佢。但係問題係食過糖嘅細路，佢邊會咁容易受得住誘惑噶？所以我成日趁住去山上邊度執蘑菇嗰陣，都會去阿婆嘅屋企嗰度。佢教我寫字，又或者喺度用手語咁話俾我聽究竟係咩意思。而我亦慢慢咁樣學識咗寫水稻抽芽，小雞長大。我知道自己係賢齡嘅呢一晚，我趁住爸媽佢哋瞓着咗，然之後攬住大黃嘅皮，摸住黑去咗阿婆嘅屋企。去到佢屋企，我喺紙上邊寫咗：我唔走，我要睇佢哋。阿婆並冇教我死字係點寫，所以我用隻手橫住條頸，意思就係我唔走，我要睇住佢哋死嘅意思。冇幾耐，我媽生咗，計咗下日子係早產，佢痛咗3日啊！喺床上邊碌嚟碌去，而且仲暈咗幾次添。
而我哋村離個省城比較遠，而且啲山路都好難行，所以就得個赤腳醫生同埋一個接生婆先至可以管得住呢件事。搞咗一大輪，佢哋兩個都勸我阿爸叫佢送去醫院嗰度先得。我爹哋佢猶豫咗下，然之後將我扯埋過嚟。你確唔確定胎入邊嘅係個仔啊？我岌咗下頭。我爹哋先拍晒大髀咁喺度講：走去醫院度。等輝叔騎住三輪車嗰陣，我媽佢喺呢陣先係話：生啦，生啦！接生婆檢查完之後，都忍唔住嗌咗出聲：哎呀，你個細路仔真係細細個，佢可以咁啱喺佢阿媽個肚入邊數出嚟啊！我老豆即刻衝咗上去，然之後擘開啱啱生出嚟嘅細佬嘅腳。果然係仔啊！我阿媽見到我老豆咁嘅反應，亦都笑咗出聲，但係冇笑嗰兩聲，佢係暈死咗過去。輝叔呢陣時啱好趕到過嚟，皺晒眉啊佢。呢隻 BB 仔點解唔喊噶？唔係好掂喎。接生婆或者應該係好攰，佢先反應過嚟，佢即刻戚住我細佬對腳吊咗起身，然之後用力咁樣拍咗喺佢個羅劈上邊。手掌咁大嘅細路，啲皮膚即刻瘀晒，但係依然冇喊到。我就咁睇住佢，因為呢陣時冇人比我更加之在乎佢嘅生死，因為呢個係關係到我出現必成真。諗咗冇幾耐，我睇向我老豆嘅褲腰帶嗰度，嗰度掛住串鎖匙，仲有割繩嘅嗰一把刀，啱想伸手去攞，佢突然之間聽到我嘅細佬嘅喊聲好大聲，令到村入邊嘅嗰啲野狗都令到佢哋都喺度嗡咗起身。輝叔呢陣時喘晒氣，應該得啦，喊到咁有力，應該唔會有事噶啦。我老豆轉個頭，啱想同輝叔講聲多謝，卻發現輝叔嘅嗰一對手正撳咗喺我阿媽嘅心口嗰度，一下咁喺度撳咗起身。佢呢陣時急咗起身，你講乜嘢啊？幫我老婆懵！講住嗰陣啊，就直接揸住個拳頭，一嘢就中咗喺輝叔嘅面上邊。輝叔啊，啱想解釋話佢喺度救緊人啊，但係我老豆係個地利，係個流民，反正係就係個野蠻人嚟噶啦，邊識啲咩心肺復甦啊？佢呢陣時血氣上湧啊，直接壓咗喺我阿媽嘅身上邊，然之後喺度中佢嘅心口。講起身都好奇怪，佢中咗幾拳，佢嘅頻率同埋輝叔做心肺復甦嘅頻率差唔多，所以我媽再一聲醒咗過嚟，而輝叔呢陣時吐咗一啖血。你好彩，我睇你哋好得幾耐。你屋企如果再有事嘅話，就算係百人大轎請我過去，我都唔會嚟啊！講住就走咗。而喺隔籬度睇咗場戲嘅接生婆呢陣時睇到口啞啞，佢猶豫咗下，哎呀，你又係嘅，你啊個老婆身體咁弱，仲知人哋睇噶，唉，你真係，唉。而我老豆瞪咗佢眼，我唔會求佢噶，我屋企仲有個。我阿媽搏晒命咁喺度扯咗下我老豆，先攔住佢之後想講出嚟嘅話。接生婆見到咁樣，我懶得理你哋，然之後將我細佬向我老豆嗰度推咗過去，跟住攞咗錢就走人。我執咗下四周圍打爛嘅嘢，都有啲失望。個細佬睇落去咁殘雞，完全唔似有力氣殺人嘅樣。而我阿媽明明爭啲
喺鬼門關嗰度捐過去噶啦，但係卻兜咗個彎又兜翻嚟，唔通賢靈係個假嘅講法？我唔敢細緻咁諗，因為始終係一個希望，點都有啲希望令到我繼續活落去。我阿媽產後2日之後，身體卻越嚟越虛弱嘅，可以講係出氣多入氣少，而且更加係冇奶水餵我細佬。我老豆有啲唔係咁 like 啊，我細佬一喊，佢就喺度咿咿噏噏咁唔停啊！唉，你真係仲衰過生蛋嘅母雞，而家淨係管生唔管養，做乜嘢啊你？啊，淨係成日識得瞓。而我阿媽偶然之間清醒過嚟，想攬下佢個仔，而我老豆啊瞥咗佢一眼，哼，好嫌棄。你病就係啦，唔好將啲病傳染俾我個仔啊！然之後轉個頭望向我，快啲去煲啲粥俾佢哋食。我老豆可能好攰，吩咐完我之後就直接瞓到喺床度，咕咕聲咁瞓着嘅，而且瞓嗰陣啊，總有笑嘅咁嘅款。我煮好粥之後，想先餵飽我細佬先，然之後先再理我阿媽，而我阿媽卻醒咗，佢嘅聲音好似貓嘅咁細聲喺度嗌我：快啲將細佬攬過嚟俾我睇下。我唔想理佢，更加唔敢應佢，因為我知道如果我老豆醒咗過嚟，知道我逆佢嘅意嘅話，肯定會打我。呢陣時我阿媽都好急啊，呢陣時居然有力氣喺度鬧我啊！你個蝕本貨啊！你個耳仔俾啲狗毛塞住啊！快啲將個細佬攬過嚟俾我睇下！我阿媽嘅叫鬧聲嘈醒咗我老豆啊！佢嘅藏氣好大嘅，然之後一腳伸咗過嚟我呢度，叫你做啲嘢都做唔好，嘈住我瞓覺，紅住對眼啊！然之後捉住我手一嘢車咗過嚟佢嗰度，然之後抬起手就打，嘈住我瞓啦！叫你做啲嘢都做唔好。就算係有咗個仔，但係卻改變唔到佢生活上嘅怨氣，淨係可以靠打我嚟發泄啊！連續咁樣喺度嘈，亦令到瞓着咗嘅細佬喺度嘭嘭聲咁啊喊個唔停。但係我老豆卻當聽唔到嘅咁樣，繼續喺度打我，而且打到好爽嘅添啊！而趁住呢陣時，我阿媽翻咗下身，即刻將細佬攬入到懷入邊。呢陣時，我細佬居然唔喊啊！居然喺度笑咗起身，笑聲好細聲，卻係顯得好有力啊！而且笑聲亦令到我老豆停低咗落嚟，佢轉個頭望過去，佢見到個人仔同我阿媽喺度對視緊，而且我阿媽嘅心口嗰度亦都濕晒。喂，你發咩吽哣啊？快啲餵奶俾佢飲啊！我老豆呢陣時好似變咗個人嘅咁樣，喺度笑個唔停咁樣攏咗過去，而我阿媽都好開心，即刻扯開件衫。哎呀，我哋個仔真係生得得意嘅啫。啱講完，佢卻係喺度痛。我哋個仔真係有力下，衰仔啊！你想咬死我啊！睇到佢哋一家三口，睇落去其樂融融。我細佬食飽咗之後，條脷一頂，然之後我媽咗一聲。佢睇住自己流血嘅身體，皺咗下眉。你望乜嘢望啊吓？快啲攞濕布過嚟啦！一啲都唔識做嘅你吓！我用衫抹咗下自己嘴角嘅血，然之後跌跌撞撞咁去攞塊布過嚟。到咗深夜，我阿媽醒咗過嚟，想餵奶俾我細佬，佢係發現我細佬成身都興合合，佢搖醒咗我老豆，而我老豆即刻着住鞋去揾輝叔，但係我阿媽卻係攔住咗佢。你等阿弟去啦！佢對住佢打咗個眼色。我老豆先諗翻起日頭打輝叔嘅嗰件事，亦都聽我媽嘅話。嗱，你去叫輝叔過嚟，如果叫唔到翻嚟嘅話，你都咪使知好過啊！
我老豆嬲爆爆咁樣講住，轉個頭就睇向我細佬，顯得好關心。我就咁樣，就連電筒都冇攞到，就俾我老豆掟咗出嚟，充滿黑暗嘅夜晚。今晚嘅夜晚，冇風，亦冇雲，亦都冇月亮。我試探性咁一腳淺一腳深咁撲咗好多次，就咁樣去到輝叔嘅屋企，佢係敲唔開佢嘅門。而輝叔嘅隔籬屋着咗燈，係劉四伯嘅喺度鬧個唔停。哎呀，三更半夜敲乜嘢啊？人哋出咗去啊，聽日日頭先翻嚟啊！你係邊家噶？啊，我翻嚟叫佢揾你啊！啊，喂喂，你咪啞噶？做咩唔應我啊？你有病啊？講住就砰一聲關咗門。就咁樣呢一路上，我都係諗緊點樣同老豆阿媽佢哋解釋啊。寫字都唔係辦法啊，佢哋連大字都唔識多隻。我亦都唔想俾佢哋知道我係識得寫字嘅。但係我啱踏入院入邊，卻聽到我老豆嘅慘嗌聲。點算啊？點算啊？我推開門，我老豆就急急腳咁樣推開我，然之後向住出面望。佢冇見到輝叔啊！人呢？然之後佢爸就升咗喺我後尾枕度，整廢物！佢唔知鬧啲咩嘢，因為我根本就聽唔到。我眼度全部都係啲星星喺度閃嚟閃去。我睇向我媽嘅嗰邊，我媽佢喺度喘緊氣，身下邊全部都係啲血。而我細佬好似發咗癲嘅咁，好似發瘟嘅貓嘅咁樣，身體唔停咁喺度抽搐緊。而突然之間有股力氣將我拎咗起身。我老豆啊，係攞咗佢把刀出嚟，然之後喺我面上邊一刮啊，佢嘅手好震，而我嘅嘴好痛，嘴上邊嘅線被佢切斷咗。講你細佬冇災冇病，平安長大。講啊！我老豆喺度怒嗌咗起身，而我俾佢養到成個人都暈陀陀。我嘅聲音好沙啞，發出第一個音，我老豆先至停咗落嚟，唔再推我，而係好似睇住神嘅咁樣，目光好虔誠咁樣喺度睇住我。我細佬冇病冇災，平安長大。其實佢根本就唔需要咁樣折磨我，因為我都好希望我細佬可以長大，因為只有佢平安長大，咁佢先至可以變成我嘅扯線公仔，成為刺向我老豆嘅嗰一把刀。所以我仲更加補充咗個祝福啊，佢會變到好大隻。而我細佬的確即刻停止咗抽搐，我老豆都好開心，即刻將佢攬入到去懷入邊喺度氹佢。佢似乎並唔需要我嘅祝福到去我媽嘅身上邊。我個仔終於冇發燒啦！而我趁住呢陣時可以講嘢，唔好俾我媽受罪啦，去死啦！如果我講嘅真係認靈嘅話，咁亦該令我媽少受罪；如果我真係可以認靈嘅話，咁亦該令我老豆活受罪。啱講完，我老豆即刻企咗喺我面前度，然之後攞起針線，快脆咁樣縫住我嘅嘴，跟住口噏噏咁噏個唔停，而且佢仲喺度自誇自己。邊有男人好似我咁細心㗎？就算係幾亂幾大件事都好，我都唔會忘記呢件事㗎。但係佢卻係冇見到我媽嘅手喺虛空度摸咗兩下，然之後即刻抌咗落嚟，人可能已經冇咗。而我老豆亦轉個身去到床嗰度準備瞓覺，佢對我媽最後嘅一句話卻係：得啦，唉，你唔好瞓喺血度，聽日朝頭早我再送你去衛生所嗰度啊！我亦都挨住我媽瞓咗落嚟，感受住佢
慢慢僵硬嘅身體。公雞啱啱叫嗰陣，我屋企嘅院就有聲音響咗起身，篤篤篤，莫名其妙嘅敲門聲令到我有啲害怕。我老豆，邊個啊？敲門嘅人問非所答啊，就係用好乾澀嘅聲音喺度應啊。開門！我同我老豆嘅身都即刻繃咗起身啊！嚟嘅人係我媽嘅三叔啊，就係嗰個老坑。我老豆啊，即刻起身，即刻去開門啊，迎接我三爺。我三爺行入屋啊，先睇咗一眼我。我老豆就係將我細佬抱到去佢嘅嗰度。三叔，你睇下你呢個大孫幾靚仔，哎呀，都係託你嘅福啊！而三爺佢，淨係唔咗一聲，然之後推開咗我老豆，轉個頭睇向我媽，佢睇到床上邊已經乾咗嘅黑血啊！佢快步咁樣行咗過去，摸咗下我阿媽。我侄女，我老豆呢一陣時先發現有問題，佢啱啱想解釋，而呢一陣時有人推開門，真係黑仔到死，挨打仲要晨咁早嚟你屋企度睇診，係輝叔嚟咗。佢面上邊嗰日俾我老豆中到腫晒嘅嗰塊面嘅嗰啲淤青依然仲喺度。佢呢陣時顯得好攰咁嘅樣，原嚟佢一大朝早趕到翻屋企，就聽到劉四伯話我半夜去佢屋企度敲門。佢諗到我阿媽同我細佬嘅情況，亦都唔係咁放心。雖然之前話打死都唔會嚟，但係佢係第一時間趕咗過嚟。而三爺讓開咗個位，等輝叔嚟到我阿媽呢度。冇咗咯。三爺睇到輝叔嘅神情有啲奇怪。咁仲有啲乜嘢問題？輝叔望咗下我老豆。佢係大量出血嘅，亦出咗唔少嘅血，但係呢種咁嘅出血量唔至於會死喎。我老豆聽到輝叔咁樣講之後，神情都變晒，佢指住輝叔：你講乜嘢啊？喂，你肯定係你之前醫唔好我老婆，搞到我老婆而家死咗。三爺掘咗一眼我老豆。我老豆，我只不過係估下啫，大概係點死嘅，要送去屍檢嗰度先知喎。得啦，唔好搞咁多嘢啦，人都走咗啦。三爺亦唔想搞咁多，佢送輝叔離開，翻嚟之後，佢坐喺我阿媽嘅身邊嗰度，冇出到聲，淨喺度睇住我。呢陣時我心入邊都驚驚青嘅咁，腳都軟晒，就好似要俾人哋捉嘅犯人嘅咁樣，成身都飆晒冷汗。佢望咗我冇幾耐，先至同我老豆講：好啦，冇喊啦，你而家咁樣似乜嘢樣啊？我老豆而家個樣完全就係等住三爺點樣揾佢算賬，因為三爺佢喺我哋呢個村入邊非常之德高望重嘅，但係佢係冇子女，所以將我媽當成女嘅咁樣。而我老豆係佢喺隔籬村嗰度揀出嚟，然之後入贅到過嚟嘅。我老豆平時喺出邊嗰度都係老老積積好巴閉嘅咁噶。但係佢見到三爺嗰陣，就好似成隻喪家狗嘅咁嘅款。將繩攞過嚟。三爺睇住我，但係佢係叫我老豆過嚟。我老豆，好。然之後即刻去到櫃嗰度，攞出咗縫我個嘴嘅紅線出嚟，雙手遞咗俾三爺。嗱，三爺挑咗一條繩，量咗下，然之後睇向我老豆。係咪又喐過嚟啊？我老豆岌咗下頭。係啊，尋晚
個仔發燒到抽筋，所以，咁你點解唔救埋我個侄女啊？啊！三爺呢陣時明顯就係興師問罪，佢嘅目光望向我，然之後又望向我老豆，而我老豆啊一俾佢望住就即刻跪咗落地，然之後將我細佬舉過咗頭頂。你大孫燒到好攞命，我昨晚都唔知點算好，所以唔記得咗啊！三爺眯住對眼，我甚至覺得佢眼嘅嗰條縫入邊好似射出一把利刀出嚟嘅咁樣。佢將條繩打咗幾個結啊，然之後綁咗喺我老豆嘅手上邊。小情大戒。講完啦，佢攬過我細佬，而我老豆即刻瞓喺地度，喺度嗌個唔停啊！呢陣時我先知道點解三爺係咁德高望重啊！原嚟佢識得呢啲咁嘅好似法術咁嘅嘢。佢睇咗我老豆一陣，然之後又攞咗張紙嚟寫咗啲唔知咩嘢，跟住將張紙遞咗俾我。嗱，你去轉頭搵棺材佬過嚟。我行到去院嗰度，我老豆嘅呻吟聲亦停咗落嚟。過嚟！三爺嗌我老豆過去，我以為佢有啲咩吩咐唔記得同我講，所以我又翻去。翻到嚟門口度，我仲未入去，佢先發現原嚟佢係有嘢同我老豆講，所以我即刻停咗落嚟。三爺話：呢段時間你千祈唔好再放開佢啊！過耐啲之後就將佢條脷掹咗佢。我聽到三爺咁講，唔通我對我阿媽落嘅咒語俾三爺佢知道咗？呢陣時我個頭都好暈，竟然聽到我老豆喝咗聲：哦，唔得啦，唔得啦！而同時我細佬都喊咗起身，我借住我細佬嘅喊聲掩蓋咗我嘅腳步聲，所以快快脆咁樣離開咗。地係軟嘅，太陽係熱嘅，而風係鋒利嘅。呢陣時，我每行一步都覺得好沉重嘅，似乎有唔少嘅人擦肩而過。渾渾噩噩之間，我竟然嚟到啞婆嘅屋企。我推門入去，想等佢睇下可唔可以有啲安慰咁樣，可以等佢安慰下我。但係奇怪嘅係，啞婆佢唔喺屋企，我唔敢再逗留，淨係寫咗張字條留低喺度，將尋晚嘅情況寫低落嚟，話俾佢聽。因為我屋企要辦喪事，所以我呢幾日嚟唔到。寫好之後，我一步三回頭咁離開咗啞婆嘅屋企，然之後去棺材鋪嗰度送完個信，俾到棺材鋪之後，我返到屋企，而靈棚已經搭好晒，三爺亦將細佬塞咗俾我嚟照顧，並且吩咐我要好好咁照顧先得。然之後就同其他人喺度辦喪事，而每一個嚟到嘅人都會先講一句恭喜，然之後跟住講節哀。連續幾日啦，我都好忙，基本上連覺都冇得瞓得好。到咗第3日啦，奔喪嘅人亦越嚟越少。我攬住我細佬喺棺材前邊度瞌眼瞓，正迷迷糊糊咁嗰陣，卻感覺到有人喺我背脊後邊度摸我背脊，用嘅力好溫柔啊！我恍然之間擘開眼，卻見到啞婆眼入邊有啲淚水，見到我醒咗過嚟，用力咁攬咗下我，仲未嚟得切交流，三爺喺度嗌我：喺邊啊你？我聽到腳步聲正喺堂屋出邊度傳過嚟，而啞婆即刻
塞咗張紙條俾我，然之後轉身就走。佢啱啱出去，佢係啱好碰正咗三爺佢。我被靈棚遮住咗，睇唔到出邊嘅情況，淨係聽到三爺喝咗聲。你過嚟做乜嘢啊？阿婆淨咁樣喺度嗌個唔停。快啲爛，唔好再俾我見到你！趁住呢陣時，睇向阿婆俾我嘅紙條，上邊寫住：快啲走！你媽咪死咗之後，冇靈冇嘅血做縫口線，佢哋會掹你條脷。我見到咁樣，嚇到成身都飆晒冷汗。而佢哋掹我條脷，竟然因為係我冇咗約束力啊，想約束住我。我聽住三爺嘅腳步喺靈棚嘅嗰邊行緊過嚟，我將張紙條攝入到去棺材嘅縫入邊，手啱啱離開棺材，三爺就行咗過嚟，佢叫我跟住佢過嚟。佢見我猶猶豫豫咁樣，竟然攏咗過嚟我耳仔邊度。我唔理你諗啲乜嘢都好，你呢條脷，我今日一定會掹咗佢。我俾佢夾硬咁樣扯咗去廚房嗰度，就算呢陣時我細佬喊到拆天咁樣，佢都冇停落嚟，拖我入到去廚房。佢將我細佬放埋一邊，然之後將我綁咗喺條柱上邊。我老豆聽到喊聲之後，即刻趕咗過嚟。你磨乜嘢啊？過嚟幫手啊！三爺打咗佢一個結，覺得唔係咁穩妥，然之後嗌我老豆幫手，而我老豆竟然冇聽佢嘅命令，而係攬住佢嘅腳跪低落嚟。唔好啊，唔好啊，唔得噶咁樣。三爺佢停咗落嚟，而我都好驚訝。上次佢制止三爺掹我條脷，嗰次我當係聽錯咗，但係呢次佢又制止，咁又係點解啊？佢平時對我都惡死能登嘅咁樣，點解會咁在乎我條脷噶？三爺推開咗佢，爛，我阻住晒。然之後攞咗張凳坐低落嚟，望住佢。佢條脷有幾咁犀利，我都同你講過噶啦。啊，你仲係唔肯掹？點啊？你想搞啲乜嘢啊？我老豆左望右望，你老人家辛苦咗成世人，以後我同你做牛做馬，保證服侍好你噶。三爺喺腰嗰度攞出煙袋出嚟，然之後喺我老豆嘅頭上邊哼咗兩嘢。你仲唔老實講啊嘛？啊！我老豆嘅背脊彎咗落嚟，然之後解釋咗起身。之前就有人揾過我，想等阿弟幫佢講句話，話會俾錢噶。嗰陣時你個侄女仲未生，我驚會損到阿弟嘅能力，又驚耽誤咗你抱孫，所以冇答應到。但係呢幾日連續有好幾個人求我呢件事，而且俾嘅錢都唔少噶，夠晒我哋使噶。啊，你老人家發下慈悲，留條路啦，好唔好啊？你睇下個孫以後仲要返學，仲要起屋，仲要娶老婆，呢啲都係要用錢噶。我老豆將我細佬攬咗過嚟，雙手又舉咗起身，向住三爺嘅話入邊送住去。嗱，呢個真係你老人家唯一嘅親孫啊！你就發下慈悲啊，俾條路啦！就係因為我老豆舉咗起身，我細佬居然覺得好好玩嘅咁樣喺度笑個唔停。我三爺見到我細佬笑到咁開心，原本佢枯木嘅面上邊竟然難得咁笑咗起身。而家就剩呢咁丁堆嘅縫口線，用完之後就冇。咁你話以後點搞啊？
我老豆企咗起身，然之後一嘢就捏住咗我塊面，佢手上邊，而且好多啲硬皮，而且力又好大喎，我塊面就快俾佢扯爛啦。但係佢講嘅話，佢比佢扯嘅手嘅力更加之大。攞魚線嚟縫佢個嘴，一日同佢縫3次，換3次，然之後再鎖住佢。如果再唔得嘅話，我打到佢服為止。講到呢度，佢鬆開手，然之後笑住咁望向我。帝來，我知你係聽話嘅，係咪啊？啊？佢嘅笑啊，就好似惡魔嘅咁樣。呢陣時，我啲眼淚都忍唔住流晒落嚟。而三爺個老畜生，唉，最多半個月做一次，一旦發現唔對路，你就同我即刻啊！仲未等三爺講完，我老豆指住個天喺度發誓：喂，你老人家話乜就乜，反正你先至係賢靈，只要你講嘅，我都會照做嘅。呢件事就咁定咗落嚟。我老豆檢查咗下縫口線，計嚟計去可以夠用3次，亦就係1個半月嘅時間。我阿媽落葬之後，三爺亦都返咗屋企，話要趁住呢陣時仲有縫口線可以制約住我，所以先返屋企度執啲嘢搬過嚟我屋企度住，防止我會做啲咩事。佢走之前喺院門口嗰度掛咗塊紅布，當係個招牌咁樣。之後嚟我屋企度嘅人越嚟越多，都係打聽啲價格同埋規矩，但係佢冇一個真係攞出真金白銀出嚟求。我老豆嘅心情都唔係咁好，連睇我細佬亦都少咗，但係佢卻睇我睇得越嚟越實，就算係瞓覺嗰陣，亦都要將我綁到實一實。直到有一日，李阿姨揾到埋嚟，佢喺入門口就跪咗落嚟。陰公啊，我老公喺工地度突親，人入咗 ICU， 啲錢好似流水嘅咁使啊！你叫阿弟賜翻句話，將我老公救翻好啊！講住，李阿姨攞出咗本紅簿出嚟，即係存摺啊，塞到喺我老豆嘅手上邊。嗱，我屋企就得呢啲錢咋，都俾晒你啦。如果唔夠嘅話，我寫個欠條啊！我老豆打開個紅簿，睇咗一眼，夠，開張生意，你係第一單，好，我算係當係打個折俾你啊！然之後佢叫咗我過嚟，過嚟，然之後吩咐我要點樣講啲咩話，而且仲喺度威脅我嘅添啊！嗱，我話俾你聽下，你講錯嘅話，我睇下唔打死你啊！跟住先至挑開咗我嘅縫口線，而李姨亦都係第一次望向我，佢一望住我就喺度叩頭。賢靈，求下你賜翻句好話啊！我都覺得好笑，佢係黑住塊面，一字一句咁喺度講：你屋企老公會身體健康，盡快出院。李阿姨聽到之後，又唔停咁喺度叩頭，之後話：如果佢老公出咗院之後，再嚟多謝我哋。我都想多謝佢㗎，因為做佢呢一單生意，我可以出聲啊！我喺心入邊講咗句：我阿爸耳仔聽唔到嘢，而我老豆佢先唔在乎佢之後要唔要上門多謝，佢而家在乎嘅係個存摺嘅密碼。而李姨攞咗埋嚟喺佢耳仔邊度揞咗一串嘅數字。乜嘢啊？喂，聽唔清喎，大聲啲得唔得？我老豆好大聲咁喺度應佢，攞咗過去嘅。但係李姨講咗成3、4次，佢都聽唔到。
所以李姨唯有將個密碼寫咗喺地上邊啊。送走咗佢之後，我老豆就好開心咁樣即刻將我個嘴縫翻實啊。而當晚佢飲咗唔少酒，亦唔記得要綁住我，因為飲酒飲得太多，所以好早就瞓着咗。呢下嘢，我終於有機會跑出去揾阿婆佢啦。但係我跑到佢屋企，卻發現佢嘅腳竟然斷咗一隻啊！昏暗嘅燈光之下，阿婆嘅面上邊卻顯得好痛苦，左腳打住石膏。佢見到我，即刻想企起身啊，喐咗下，但係因為太過之痛啊，雖然覺得好痛，但係佢係夾硬咁樣擠咗個笑容睇向我，然之後幫我斟咗杯水。我撳住佢，唔使佢斟啊。我放低喺度喊緊嘅細佬，轉個頭抹咗下啲眼淚，睇住佢食完啲麵之後，我哋亦交流咗起身，用鉛筆喺紙上邊唔停咁喺度寫。我想知道佢究竟係點樣受傷嘅，佢亦想知道我呢陣時係點樣。講咗幾句，所有嘅話題都集中咗喺我三爺嘅身上邊。呢陣時我先至知道，阿婆睇落去好似好老嘅咁樣，但實際上佢只不過係40幾歲。而佢嘅阿媽同我三爺曾經係愛人嚟噶。嗰陣時佢哋都係15、16歲，亦都係私定咗終生。三爺佢離開咗村去揾食啊，話要賺一大筆錢返嚟，然之後風風光光咁樣娶阿婆嘅阿媽返去。唔到半年啊，三爺佢返咗嚟，而且仲帶咗個靚仔返嚟。佢仲神神秘秘咁話有大機緣啊。跟住三爺就將阿婆嘅阿媽送到去個靚仔嘅床上邊，就咁糾纏咗一晚之後，就糾纏出孽緣，有咗阿婆。而阿婆2歲嗰陣就開始俾人哋縫住口，4歲嗰陣就被所謂嘅親生老豆帶到另一個山村嗰度賣咗俾嗰個村入邊嘅最有錢嘅嗰一戶人。為咗等阿婆聽話，佢個親生老豆話佢嘅阿媽仲喺三爺嘅手上邊啊，所以佢老豆每一年都會送啲縫嘴線去俾個富商，然之後可以攞一筆錢啊。但係有一年佢人係嚟咗，但係縫嘴線佢係冇啊。佢話俾富商聽啊，話阿婆嘅阿媽死咗，冇咗靈母嘅血，係根本就做唔到呢啲線出嚟，所以阿婆就由得富商佢哋處置。而啱好呢陣時，阿婆偷聽到佢哋講嘅嘢，心亦都死啦。佢淨想落到去地府嗰度同佢阿媽相見。而富商嘅老婆佢係人比較好，淨係叫人將阿婆條脷扯咗佢，然之後將佢趕出屋企門口。趕佢出門口嗰陣仲話：冤有頭債有主吓，你要報仇嘅話唔使揾我哋啊吓，害你嘅人係李家村嘅人啊吓。富商嘅老婆為咗脫罪，所以講咗呢一番話俾阿婆聽。阿婆聽到之後，亦都有咗執念。佢翻山越嶺揾到翻嚟，一係為咗揾翻佢阿媽嘅遺物，二係同我三爺同歸於盡，等佢唔可以再害人。但係點講都好，佢條脷又俾人哋掹咗，而且有一個女人啊，就算想揾人哋搏命，你都有力氣先得噶。所以佢唯有揾機會喺我三爺嘅食物入邊落毒啊！佢遇到我之後，亦改變咗計劃嘅。佢開始喺我三爺嘅屋企度揾嗰把刀啊，或者係其他可以幫到我嘅嘢，甚至有幾次爭啲俾三爺佢發現。之前三爺成日嚟我屋企啊，所以亦都俾咗機會俾佢。佢摸入到去三爺屋企嘅地窖嗰度，佢地窖入邊啊，發現呢度有人生活過嘅，而且仲有一本簿啊。呢本簿啊係記錄住點樣製造同埋利用鹽靈啊，同埋記錄住點樣製作嗰把銼刀。嗰把銼刀就係專門要戒斷封口繩用嘅，
其他嘅嗰啲刀根本就切唔開。阿婆佢驚記唔住，所以壯住膽將嗰啲嘢全部偷咗出嚟。佢前腳啱走，後腳就被三爺發現。三爺追到去佢嘅屋企，搶走咗本簿，而且仲打斷咗佢嘅腳。哼！我而家留你條命，係因為俾面你阿媽。你再咁搞事嘅話，我送你去同你阿媽團聚啊！三爺講完之後，反而仲用錢請輝叔過嚟醫阿婆嘅腳啊！咁佢點解要請輝叔過嚟醫佢嘅腳啊？我諗唔明啊！突然之間，我睇到床邊疊到好整齊嘅大黃嘅皮，瞬間就明白三爺嘅用意。原嚟佢係想用阿婆嘅命嚟威脅我。佢知道我同阿婆有來往嘅，佢明顯就喺恐嚇我，所以我越嚟越憎佢，憎佢嘅程度更加超過我嘅父母。我要佢死無葬身之地。而我啱諗到，我老豆呢陣時已經飲醉咗，瞓着咗覺，嗰把銼刀喺佢嗰度噶，可唔可以偷咗佢啊？我啱想走，想翻屋企偷嗰把銼刀，但係阿婆嘅門砰一聲，佢俾人哋撞開咗，兩個人影衝咗入嚟。原嚟係我阿爸同埋三爺。哼！養熟嘅賤貨，就知道你唔會喺屋企入邊。如果唔係有人聽到你細佬喊嘅話，我真係唔係咁容易揾到你啊！我老豆即刻扯住我件衫喺度鬧個唔停，嘴入邊嗰把口臭嘅臭味撲面而嚟。你哋真係俾面唔要面啊！既然咁想死嘅嘛，咁我成全你啊！三爺睇住阿婆，亦睇向台上邊嘅嗰張紙，紙上邊密密麻麻嘅對話，亦俾佢睇到。佢一腳伸咗喺阿婆嘅身上邊，然之後轉身，一巴升咗喺我面上邊。想我死啊嘛？佢指住阿婆，你個賤女人，想我死啊嘛？但係問題係，你第一次嘅篤言係保我長命百歲㗎。你知唔知乜叫言出無悔啊？三爺嘅笑聲就好似烏鴉嘅叫喪嘅咁難聽，而我老豆因為俾我用足語捉過佢耳仔，聽唔清楚嘢嘅，所以佢亦聽唔清楚，就問：三叔啊，你喺度講乜嘢啊？三爺嬲爆爆咁喺度睇住我。而阿婆佢呢就知個唔停，有幾次想起身同三爺搏命，但係佢死啊！想殺我係嘛？佢一次次咁樣俾佢推冧，最後一下，甚至阿婆嘅頭撞咗喺牆上邊，噗一聲，然之後就冇咗反應。我喺度掙扎噶，想掙扎開。雖然你老豆係個廢物，但係你想殺你親生老豆，係需要付出代價噶。佢行過去阿婆嗰度，然之後一嘢扯住阿婆嘅頭髮，跟住扯住佢頭髮向住牆嗰度係咁衝，係咁衝。我以製造一個現靈出嚟，就可以製造2個、3個啊！唔好以為你哋係啲咩稀有物種啊！聽我話，唔使死。唔聽話嘅話，咁就死咯！我老豆睇住三爺，面色顯得好驚恐。
喂，好啦，喂，唔好啦，搞出人命啊！你唔好理，心唔狠，成唔到大事。之後繼續揸住阿婆嘅頭髮喺度繼續冚個牆。呢陣時我死咁喺度掙扎㗎，但我唔可以眼白白咁樣睇住阿婆受折磨。我用力咁樣抹個嘴，用力咁樣去扯，用力咁樣掹啲線，極痛啊！喺嘴唇度直達頭殼頂，啲血啊喺每一個洞入邊流晒出嚟。因為太過之痛啊，我眼又黑完又黑，我慘叫咗出聲，唇上邊嘅束縛嘅力量瞬間就消失咗。佢哋兩個睇向我，或者呢陣時我更加之似鬼。我老豆鬆開咗我，褪咗兩步，我笑咗出聲。呢陣時我見到三爺向住我呢邊撲住過嚟，但係已經遲啦。我一邊避一邊用最誠懇嘅心念出咗咒語：你會攤喺床上邊食屎飲污糟水，爛喺糞便入邊，啲蛔蟲會爬滿晒你全身。三爺捉住我，佢揞住我嘅嘴，然之後向住個爐邊嗰度用力咁冚上。我已經要講完所有嘅咒語，所以蛔蟲會爬滿你全身，你會長命百歲。就喺我離個爐仲有一個手臂嘅距離嗰陣，我老豆喺側邊嗰度用力咁樣撞開咗三爺。三爺一個冇防備到，佢嘅頭直接撞上咗喺啲角位嗰度，然之後佢笪咗落地，啲血叭叭聲咁流住落嚟。三爺冧咗落地，起唔到身，唔停咁喺度抽搐，亦證明佢冇死到。我嬲爆爆咁樣掘向我阿爸，佢呢陣時都嚇到已經係成個人失晒魂。我會請輝叔過嚟同阿婆睇病，然之後就即刻跑住走。我驚佢唔返嚟，所以守咗喺阿婆嘅隔離度。然之後我睇向我細佬，就算我哋點嘈都好，亦都冇嘈醒佢。佢似乎喺度發緊夢啊，耐唔耐喺度笑出聲嘅添啊。之後阿婆嘅屋企前所未有咁熱鬧。輝叔嚟到之後，見到咁嘅場面，哎呀，乜搞成咁啊你哋？不如報警送醫院啦。卻係被趕到嚟嘅村長攔住咗，因為成個村嘅人都默許咗三爺就係咁樣對我同阿婆嘅。因為村入邊嘅其他嘅人，佢哋有啲做過嘅嘢更加之過分，亦都係見唔得光嘅。更何況村長佢比較有威望啊，而且之前成日俾三爺壓制住。而家三爺搞到咁陰功，唉，佢都唔知幾開心。日子亦過得好快，嗰啲以前睇唔起我、恰我、羞辱我嘅人，而家見到我，佢點頭哈腰嘅咁啊！每日都有人上門送禮，希望我可以賜嗰兩句，我就執執揀揀咁樣賜咗俾一啲人咁樣，亦賺咗唔少錢。我老豆佢而家好驚我嘅，對我可以講係我叫佢做乜就做乜啊，成個奴才嘅咁樣啊！而且佢3日2頭就去三爺嘅屋企嗰度，去三爺嘅屋企嗰度送飯啊，當係盡孝啊！因為而家三爺已經係攤咗喺床上邊，返到屋企之後就喺度鬧個三爺，哎呀點衰格啊，點乞人憎啊咁之類嘅嘢，而且仲講俾我細佬聽。我細佬呢一陣時已經係7歲啦。聽咗7年，早就已經聽厭晒。而阿婆佢被我接返到嚟屋企度住，佢都勸過我啊，既然呢一陣時冇人韞住你，應該行出村度嘅，重新開始一個新嘅生活。佢話既然你預言過你阿爸嘅下場，咁一定會應驗，冇必要賭自己嘅未來係都要親眼睇住。阿婆寫完之後，
佢好擔心咁喺度睇住我。我搖咗下頭，接過本簿，一字一畫咁寫。想體現細部係一方面，更加重要嘅係你之前講嘅嗰本簿，到而家為止我哋都冇揾到啊！呢件事我之前冇講過，係唔想等阿婆佢擔心。但係最近我發現有問題啊！你幫我留意我阿爸，呢排佢去我三爺嘅屋企越嚟越頻密啦。佢唔係一個孝子，冇可能一日要跑2次噶，肯定有問題。而阿婆佢亦都諗咗起身，佢睇咗我一陣，然之後用力咁岌咗下頭。之後我將我哋寫嘅內容撕咗佢，然之後掉入到去火坑嗰度燒咗佢。呢一個係我呢排最新嘅習慣。我懷疑我阿爸之前睇過嗰一本簿嘅內容，所以肯定有問題。而終於有日我老豆送飯返到嚟之後，喺度笑個唔停。佢同我請咗假，話要去鎮嗰度買種子咁話。但係而家唔係播種嘅時候，亦唔知佢諗啲咩嘢。但係我答應咗佢。嗰晚我做好咗飯餸，又叫我細佬去買咗酒。食飯嗰陣，阿婆唔停咁喺度勸酒等我老豆飲。自從上次飲酒誤事，令到我媽死咗之後，呢咁多年我老豆都好少再飲啦。佢開頭嗰陣顯得好警惕嘅，但係因為酒量唔係咁好，飲咗幾杯落肚之後就醉到不省人事。但係我卻喺佢身上邊搜唔到嗰本簿出嚟。到咗第二日，我就由佢走。佢走咗之後，我去到三爺嘅屋企。三爺佢呢陣時已經瘦到唔似人樣，同之前完全唔一樣。佢骷髏骨嘅肉身上邊就得返好似2對眼嘅咁突咗出嚟。我入到嚟之後，佢沙啞嘅聲音死咁喺度咒我死。你不得到死啊！我呢陣時都冇晒耐性，直接用我嘅言語嚟等佢開口。你會話俾我聽，嗰本簿收埋喺邊度？之前我唔問啊，係因為我好相信講用多咗呢種能力之後會有反噬啊。阿婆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40幾歲人，佢係老咗成幾廿歲。三爺佢啊用力咁喺度制止自己，但係根本就制止唔到。窿入邊。講完之後，佢一啖黑血嘔咗出嚟，本簿俾我抄咗出嚟。而簿上邊有啲煙濕指紋喺上邊，呢種咁嘅習慣係我老豆先至有嘅，好明顯係佢睇過。而佢呢一次出門，大概率係為咗揾新嘅賢齡嘅生理上嘅老豆，但係估唔到佢呢一次翻得嚟咁快。我老豆半夜敲門，開開心心咁樣帶住一個肥頭冇耳嘅男人翻嚟。呢個係我嘅表侄啊！你睇我哋兩個生得幾似吓？佢指住隔籬嗰個同佢嘅耳仔一模一樣，都係好細嘅畸形嘅耳仔嘅男人啊！因為佢嘅耳仔都係咁樣嘅。以前我老豆佢會覺得自己咁嘅耳仔而自卑，但呢陣時卻覺得好光彩，無非都係因為呢個係賢齡嘅生父必要嘅特徵啊！阿婆扯住我衫袖，然之後將我護咗喺身後邊，就好似護小貓嘅老貓嘅咁樣。我指咗下天，等佢睇下滿月無雲，輕咁樣摸咗下佢僵硬嘅手臂。因為孕育賢齡需要喺初一冇月亮嗰陣，我爸佢呢陣時帶人翻嚟，只不過係又魯莽又弱智嘅行為。翻到屋入邊，我再次睇清嗰本簿，再次確定孕育日期絕對係必要嘅條件，咁我先放鬆落嚟。睇嚟佢真係冇腦嘅。而就喺呢陣時，我細佬推開門入到我房間，
佢雖然先至得個8歲，但係卻已經係人高馬大，大到好似成隻牛仔嘅咁樣。佢攞住碗嘢，獻殷勤咁樣遞咗過嚟。哦，家姐啊，荷包蛋湯啊，我自己做噶，你快啲試下啦。呢幾日佢成日喺廚房嗰度搞呢搞窿啊，亦唔俾我同阿婆入去幫手。原來係為咗呢個。以前佢病嗰陣啊，我都會煲呢個荷包蛋湯俾佢飲嘅。哦，家姐啊，你呢排瘦咗好多啊，你飲啦。佢眼濕濕咁喺度睇住我。我細佬佢俾我老豆縱到鬼死咁犀利，恃住我嘅身份啊，喺村入邊成日喺度搞破壞，比佢大嘅嗰啲細佬都打唔過佢嘅。而且佢只有喺我同阿婆面前先至變到咁乖咁溫順。我心入邊都暖粒粒啊，將佢攬入到去懷邊，然之後一口氣飲完碗蛋湯。真係好難飲啊！啲蛋仲未熟嘅添，不過真係好溫暖啊！呢陣時我開始後悔喺佢仲喺胎兒嗰陣對佢落嘅咒語。呢陣時我唔知點解有啲頭暈啊！我想叫佢出去噶，想睇下本嘢，睇下有冇辦法可以收翻我之前講過嘅嘢，究竟會有啲咩後果？睇下我可唔可以承受得住啊！但係仲未嚟得切開口，我卻係眼前一黑，暈咗過去。隱隱約約之間，我聽到有雞叫，有貓叫。我想喐啊，但係連眼都擘唔開。阿婆乾結嘅聲音被擋咗喺門出邊，冇幾耐之後就冇晒聲氣。然之後，有人喺我嘴上邊貼咗啲膠布，然之後除咗我嘅衫，跟住綁住我嘅手手腳腳，跟住一個黐黐立立嘅人壓咗喺我身上邊，而且仲有一陣臭味。呢陣時我只有個諗法，我一手養大嘅細佬，點解佢要害我？我身上邊嘅人嘅動作唔停咁喺度喐，而我就好似一個死屍咁樣喺度承受住。呢陣時我諗嘅係點樣可以自殺，點樣可以就咁死咗過去。突然之間，窗口出邊傳嚟一聲巨響，嘣！聽個聲音就好似廚房嗰度傳過嚟嘅，而身上邊嘅人嘅動作，咩回事啊？我老豆喺出邊度嗌：你唔好理，快啲！可能係見我身上邊嗰個人嘅動作唔喐啊，所以佢又補充咗句：我將個傻仔關咗喺廚房嗰度，可能係佢搞出嚟嘅動靜。佢啱啱講完，我細佬嘅咆哮嘅聲音就喺廚房嗰度傳過嚟。你點解要害我家姐？我要殺咗你！你咪要作反啊！放低把刀，放低把刀啊！呢陣時我心入邊佢戚咗起身啊，個預言竟然喺呢一陣應驗啊！我亦唔理咩反舌啊，有啲咩報應啊？我想講我細佬唔會殺人之類嘅話，但係個嘴佢係貼到實一實啊！根本就講唔出嚟，講唔出嚟嘅話就應唔到驗。我急到心口都翳住，掙扎又掙扎唔到，竟然唔爭氣咁暈咗過去。而再醒過嚟嗰陣，亦都有咗力氣，擘大眼就見到我細佬血紅嘅嗰對眼，佢身上邊全部都係血啊，就好似地獄出嚟嘅魔鬼嘅咁樣。佢見我醒咗過嚟，對唔住啊，家姐，我講大話，個荷包蛋湯我做唔好，阿爸佢話佢過嚟幫手啊。我努力咁樣抹咗下佢面上邊嘅血啊，對唔住，件事搞到咁大，村長都遮唔住，報咗警啊！我老豆同一個唔知喺邊度嚟嘅人被死於亂刀之下，阿 Sir 都一時難以接受啊！我細佬只不過唔到10歲，居然會搞成咁樣啊！但係當晚冇其他人在場，而我體內亦查出咗大量嘅安眠藥物啊，冇辦法作案啊！而阿婆亦被打暈咗，到而家都未醒。
因為山路難行，被安置咗喺村嘅衛生所嗰度。調查咗幾日之後，我細佬被扣留咗起身，而我就被送返到村嗰度。因為我屋企係作案現場，仲未可以返去，所以我厚住面皮去揾到輝叔啊，話係要照顧阿婆，所以就住喺佢呢一度，即係衛生所呢一度。輝叔佢亦都知道我係點諗㗎，所以冇揭穿到我，一日三餐都會帶飯俾我。輝叔佢嘅日子本嚟都唔係過得咁好㗎，但係亦都會每日三餐有肉俾我食㗎。唉，你真係苦咯。我好幾次想用祝福語祝福俾佢嘅，但係啱一開口就俾佢打斷啦。佢鄭重咁樣講：唉，唔係我賺嘅，我唔要。我曾經喺書上邊睇過正直嘅呢一個詞，之前一直都唔明白㗎，但係卻出現喺輝叔嘅身上邊。喺輝叔嘅悉心照料之下，阿婆亦都醒咗。我同佢商量咗下，話離開呢個村，去一個冇人識得我哋嘅地方重新開始。阿婆岌頭，然之後想攞紙筆過嚟寫啲咩嘢，啱寫咗個獨字。呢陣時，村長帶住一班人嘈嘈閉閉咁樣嚟到衛生所呢度。村長推開咗輝叔，直接嚟到我面前。佢哋乜都冇講啊，李嬸即刻捉住我嘅手腳啊，佢嘅新抱用黐紙黐住我嘅嘴，然之後成班人就推住我向住出邊行，其他人就扯住阿婆喺後邊度跟住。輝叔呢陣時即刻擋咗喺面前。你要做乜嘢啊？阿婆仲未好噶，唔可以走噶。村長，李輝，呢件事你唔好理，你管好自己就得啦。乜嘢唔好理啊？你帶走嘅係我嘅病人啊！村長好唔耐煩，然之後叫隔籬嘅嗰啲大隻佬，搞掂佢。然之後嗰啲人即刻將輝叔綁住咗，冇咗阻礙，成班人浩浩蕩蕩咁樣去到去廣場嗰度。村長攞出佢屋企燙雞嘅刀，喺我面前度兜下兜下咁樣。弟來，我想同你傾個買賣啊！村長攞住把刀舉喺我面前，我嘅嘴被封住，講唔出嘢。佢亦都唔理我有啲咩反應。嗱，咁樣以後你就聽我嘅話，我叫你講乜嘢你就講乜嘢，就可以保證你哋兩個以後好食好飲。唔係嘅話，阿婆佢就唔係咁好過噶啦。村長講完之後，啲咩七大姑八大姨咁樣就唔拉企啦。李嬸嘅新抱衝咗出嚟。哎呀，村長啊，你講嘢就唔地道啦吓！我哋都有出力噶，應該聽我哋嘅所有嘅人嘅話。而另一個人就話：咪係，哎呀，啲好處梗係大家噶啦，邊就得你噶？村長無奈咁樣去安撫佢哋，然之後先至睇住我。我睄咗下佢哋，佢突然之間發現呢啲人都係曾經揾過我贈言而被我拒絕嘅。佢哋呢啲人，一唔係要三妻四妾唔俾人哋發現，一唔係要官運亨通，一係要財源滾滾，全部冚唪唥都係啲異想天開嘅事。我透過人群嘅縫間，見到阿婆俾人哋綁咗喺樹上邊，面色紅晒，極為之難受，喺度咿呀呀喺度搖晒頭啊！佢梗係想制止我啦，我明嘅。而我轉個頭睇向村長，岌咗下頭。啊，咁即係聽話啦喎！而隔籬有條友亦好快手咁樣，直接將我嘴上邊嘅膠布撕開咗。等我發橫財，我要唔多，100萬啊！講話嗰陣啊，仲喳喳地咁樣，無意之間咁樣頂咗喺我嘅心口。村長想制止佢，但係已經係遲咗。呢陣時，我卻笑咗起身，我嘅聲音沙啞到好似生咗銹嘅咁樣，所有嘅人都嚇退咗幾步，而原本捉住我嘅手嘅人都即刻放開咗。我擘開口，
天，所有嘅人都累咗埋嚟，想聽清楚。天陰落雨，雷劈廣場所有人。呢陣時我唔理好定係壞，我講嘅話講完之後，所有嘢嘅人都聽清楚。只見烏雲密布，膽細嘅嗰啲人一個個跑住走，邊跑邊喺度鬧，而大膽嘅嗰啲人即刻揞住我嘅嘴，我一嘢揈開咗佢。你死之前斷指子孫根，但係我後退一步嗰陣，佢後背，然之後轉個頭望過去，果然身後邊係村長。你嘴賤係嘛？我要整死你！佢講住嗰陣，雷聲滾滾，閃電破空而嚟，而佢捅咗喺我背脊嗰一把刀，捅入到我背脊度，越嚟越痛，越嚟越深，就快要刺穿我嘅身體。我想等村長第一個嘗試到預言嘅厲害，但係太過之痛啊！我用最後嘅力氣睇向阿婆，講咗人生最後嘅一句預言啊！阿婆平安健康，長命百歲。我竟然冇死到，係輝叔救咗我。村長佢哋綁走咗我之後，輝叔掟爛咗塊鏡，唔理個手受傷，割斷咗條繩。報警之後，佢冒住風雨趕到嚟廣場呢度，就咁樣，佢睇住一道道嘅閃電劈落嚟，追住逃跑嘅嗰啲人啊！甚至有條友逃跑嗰陣，個腳一棘就一聲，然之後撞咗喺啲石頭嘅尖嗰度，睇住好似人間地獄咁嘅場景，佢嘅膽都寒晒。但係佢發現啲閃電並唔會瞄準佢，佢喺啲屍體堆度發現咗重傷嘅我，亦都好奇怪。1個鐘之前我仲係個女仔嘅樣㗎，但係被輝叔再次發現嗰陣，我呢陣時已經老態盡顯，成面都係皺紋。輝叔同阿婆將我抬返到去衛生所嗰度，佢哋照顧咗我成個月啦，我亦都慢慢咁樣好轉。而某一個晴天，趁住輝叔出診，我將咁多年嚟賺落嚟嘅積蓄啊，大部分咁樣塞入到佢收診金嘅櫃桶入邊，然之後我就同阿婆離開咗，向住深山嘅嗰邊去。我同阿婆商量好咗啦，以後就住喺深山入邊，從此與世無爭。下山嗰陣，阿婆嘅腳力好好，甚至有幾次佢仲跑咗喺我嘅前邊嗰度。諗翻起佢話要養過幾隻雞、幾隻羊，要種麥啊，要牽牛花咁之類嘅，我都笑個唔停。日子過得好快，亦都好舒服啊！但係我偶然之間卻夢到我喺度讀書，仲係有啲遺憾啊！好，講完收皮放工。第一次講咁耐啊嘛，既係咁不如點 like 同埋評論同埋訂閱啦，thank you 晒。